過快樂聖誕。哇，考完試放聖誕假啦！我聖誕會去科羅拉多海邊玩啊！斯利啊，你去邊度玩啊？係咪去鄉村嘅別墅啊？我最憎去鄉村地方噶啦！我諗呢，今年我哋屋企嘅聖誕舞會一定好盛大噶啦！我爸爸仲話要我見下佢嗰啲紳士名流嘅朋友啊！哇，咁好啊！朱迪你啦？我啊，我會留喺宿舍呢度啊。點解會留喺度啊？你唔翻屋企咩？咁嘅。我想寫嘢啊！我要利用假期寫一本小說啊！啊，真係嘅，咁啊真係太好啦！係啦，我寫好咗啫，俾你睇啊！等陣啊吓，佢啱啱翻到入嚟啦。朱迪啊，你今年係咪喺宿舍嗰度度過啊？係啊。我哥哥問你啊，係咪嚟我屋企玩？呢個電話係志美打嚟噶，係咪啊？我哋打算請埋啲員工嘅家人喺屋企開個舞會啊，所以喂，志美，我係斯利啊，你係咪招待埋我哋參加舞會啊？斯利亞，其實都唔算係咩舞會嚟嘅。你知啦，我屋企咧喺麻薩諸塞州喎，唔係鄉下地方，可能會好悶噶。我唔會覺得悶噶。因為我最中意鄉下地方嘅。係啦，你想着咩衫嚟啊？朱迪？朱迪，你要寫小說，我諗你唔會去噶啦，嗬？為咗增加寫小說嘅靈感，我都好想去參加。係咩？朱迪佢都話嚟喎，到時見啦。斯朗小姐啊，我可唔可以打一個長途電話？隨便啦。唔該喎。咁樣，你哋兩個都嚟啊！太好啦！今年嘅聖誕舞會一定係好熱鬧噶啦。唔該，你幫我接紐約巴古街1050號，對方俾錢嘅。係啦，到時有啲咩玩噶？總之好好玩啦！首先呢，一齊上去山嗰度斬一棵靚嘅松樹嚟做聖誕樹。跟住呢，就一齊佈置個大廳，所有嘢食呢都係自己整噶喎。哇！我最中意咧就係咁噶啦。媽媽，係啊，我打算今年聖誕假咧去我同學莎蓮屋企嗰度玩啊，得唔得啊？係啦，我哋要預先整完啲聖誕飾物帶翻去啊。贊成啊。咁等我出年畢業先至識嗰班名流紳士都仲未遲啊！求下你啊，媽媽。我唔制啊，總之我點都要去噶啦。你冇事嘛？冇嘢。係啦，送乜嘢聖誕禮物俾志美好咧？不如我哋一陣去買啊！朱迪啊，你真係去得啊嘛？我梗係去得啦，我要寫信俾我叔叔啊！莎蓮啊，買乜嘢好咧吓？咁其實我哥哥咧唔係咁講究收咩禮物嘅，我諗買咩都得噶啦，乜嘢都得，咁即係點喎？哎呀，呢對鞋都唔錯噃。55蚊買到咁嘅鞋啊！日會咁貴嘅？其實呢個價錢一啲都唔貴噶啦。係啦，朱迪啊，你送乜嘢俾詹美啊？一早諗定咗送乜嘢噶啦。係乜嘢嚟啊？手織物啊！手織物？我而家仲未決定織啲乜嘢俾佢噶，不過時間冇多咯，唔知織物啦定係手襪啦，或者咧織條頸巾俾佢都唔錯啊！乜你咁慳皮送啲咁嘅嘢俾人啊？咁噶，由細到大我都係中意送呢啲嘢俾人做禮物嘅。送手織物俾人先至顯得有心思噶嘛，我都諗住送手織物啊。斯利啊，你都送啦。手織物呢啲咁嘅嘢啊，冇嚟貴噶，我點可以送得出手噃？你哋翻去先啦，等我一個人慢慢揀禮物啦。
使得起錢嘅人多數都係咁樣噶啦。啲咁嘅嘢都唔啱佢嘅，又係唔啱。想揾乜嘢啊，小姐？而家你睇緊嗰啲價錢好貴噶喎。我要買呢一件大褸，仲有呢一件，同埋呢一件，我要俾現錢啊！聽到未啊？呢隻顏色唔錯喎，哥哥見到實會中意啫。真嘅？哥哥就係成日戴喺手度啊。係啦，呢度應該點樣織先至啱啊？呢度啊，咁樣織噶。嗱，